其實咧，我覺得佢似有水彩同埋 postcolour 之間，你只要佢溝得結啲嘅話咧，咁佢會有一定程度嘅遮蓋能力。如果稀啲嘅話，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啊！大家好，歡迎屯門畫室，今日想講嘅係顏彩單尾塗沙白色。依盒咧正嘢中嘅正嘢，顏彩啊單尾啊，咁咧就係日本吳竹廠嘅100色銅箱呢個木盒嘅特別裝，慶祝佢哋120週年嘅。好，拎出嚟先嗱，真係非常靚木盒裝，咁咧就有4層嘅，咁佢嗱前面嗰度咧有個金色嘅嗰啲樹葉嗰啲位啦，好正嘅日式。咁佢有條橡筋俾你啦，跟住咧就係4層，好似嗰啲日本便當咁樣。OK， 開蓋先，跟住有張試色紙啦，然後有 bubble 啦。好嗱，顏彩咧我真係介紹過好多次啦。咁樣咧就係一種日本嘅國畫水彩啦，你咁樣去理解啦。咁咧每一盒咧格嘅顏色咧拎得出嚟嘅，後邊有嗰個顏色嘅名啦。然後咧今次連個木盒嗰度嗰一格咧都印埋，所以咧你唔會錯嘅。你用完晒嗰粒咧擺翻入去又得，就咁喺裏邊用又得。我哋望一望4盒嘅顏色嘅，好，咁樣就睇完啦，擺翻好佢啦。好，我哋睇下啦。嗱，而家咧我係會 show 晒100隻色嘅底名。嗱，黃色啦，係咪？咁就有檸檬黃色啦。嗱，大家自己喺度玩個遊戲，睇下估唔估到嗰個日文名嘅顏色係代表乜嘢顏色，好唔好啊？咁就我唔講啦，大家自己慢慢喺度玩，最後喺嗰個估中咗幾多個咧？喺下邊留言嗰度話俾我聽，你估中咗幾多個？睇下邊個最叻，同埋咧講出邊個顏色咧係你覺得最奇怪，即係話個名同個真實顏色係最難估嘅，好嗎？喺下邊留言啦。
好，唔知大家咧估中幾多啦？嗱，咁我就每一隻色亦都係會試晒俾大家睇下，喺隔離你見到嘅。咁一陣間我哋睇下嗰個試色紙啦。咁呢隻咧我自己使用呢隻 Damier 顏材咧，就其實咧我覺得佢似有水彩同埋 postcolour 之間。你只要佢溝得結啲嘅話咧，咁佢會有一定程度嘅遮蓋能力。如果稀啲嘅話咧，佢會有半透明甚至透明水彩嘅接近嘅咁樣。咁咧就依個盒裝最重要就係所有顏色齊晒啦，所以基本上其實你都唔使點樣溝色噶啦，佢100隻色俾你玩，然後咧再加上佢裏邊包含一啲基本色同埋一啲古怪色，配有唔同類型嘅嗰啲珍珠色啊、金色啊、反光性啊，咁咧就好適合除咗畫畫之外咧，做好多裝飾性強嘅插畫都係好好嘅，因為佢有啲特別色喺度。咁啊非常容易溶解啦，香港地方細4排，咁樣揼高佢你就唔牙掟啦。我啊好鬼中意用佢嘅，咁啊唔足出品我都介紹咗好耐噶啦，非常高質量嘅。咁我自己撈啲色板咧，因為都係拍得好急啦，咁我都唔係好結嘅。而家你見到一個係相對地稀啲嘅效果啦。如果你想佢厚重啲，你只需要多啲顏色少啲水咧，就會達到一個咧某程度有一個類似廣告彩個效果嘅。咁入顏色咧就係喺我哋 Mini Pitty 度咧，我哋入咗少量嘅。如果中意咧喺下邊條 link 咧就可以去購買㗎咯噃。因為限量版嘅關係咧，所以有買就要趁手啦，好嘛？因為大家中意今次嘅開箱，亦都係頭先估中幾多個，記住喺下邊留言嗰度咧話翻俾我聽，好嗎？OK， 有咩想講請喺下邊留言，所以盡量回答。Enjoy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，subscribe to channel。逢星期2、6晚有新片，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 畫材店 mini.com。拜拜。